嘅時間又嚟啦，歡迎乘搭漢堡鐵路。今日係漢堡鐵路嘅第129， 140唔係130集，就係介紹我哋萬眾期待嘅錦上路站。咁我哋而家咧就由老神帶大家喺呢個全景圍站出發。2分鐘有車 ，OK。係啊，係咪估唔到係我咧？仲有注意下，呢家係凌晨嘅2點鐘，知咩事啦吓？知咩事啦？加班車，知咩事啦？往黃岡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前往黃港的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的乘客下車。The train to Huanggang is arriving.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 請勿靠近幕門，請不要靠近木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doors. 多謝選搭寶城鐵路，本班為新田線普通列車往黃岡，下一站係錦上路，請喺右邊車門落車。乘客可在本站轉乘寶鐵大埔線及寶鐵屯馬線。Thank you for using Burger City Transit. This is a Santin Line local train bound for Huanggang. The next station is Kamshung Road, ST12. The doors on the right side will open. Please change here for the BGR Taipo Line and BGR Tuan Ma Line.
即將到達錦上路。We will soon be arriving at Kam Sheung Road, ST12。請勿靠近幕門。請不要靠近木門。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doors. 好啦，我哋嚟到呢個錦上路站啦。咁錦上路站就係新田線、大埔線同埋屯馬線嘅轉乘站啦。好，我哋依家喺新田線嘅月台層，即係 L3。咁因為新田線，因為錦上路站係屯馬線首先落成嘅，所以寶成鐵路呢一邊係沿用翻呢個漢寶鐵路嘅規格，就正如Burger 喺上一條片所講。好啦，咁我哋依家睇下佢月台，咁你可以見到月台係沿途周圍都係呢個皇家漢堡聯邦嘅國旗啦。咁我哋喺月台呢一度就會見到呢一個寶成鐵路嘅失物認領同埋旅客服務站啦。但係佢個規模係相比起其他站係特別細嘅。你可以見到啦，呢度有一個同埋一個細細地嘅員工休息室啦，咁員工休息處啦，跟住呢邊就係問失物嗰啲嘢嘅。好啦，嚟到另一邊月台尾呢邊啦，咁你可以見到呢一度有3部嘅退票嘅機啦，同埋一個漢寶鐵路嘅路線圖嘅，跟住仲有幾個唔同嘅閘區啦。呢度都係一個細細地嘅閘區啦，而升降機就比較特別，就比較遠少少，一個獨立嘅閘區嚟嘅。好啦，我哋依家出閘啦。好，我哋出閘，我哋睇下上邊路面嘅部分先啦。好啦，咁因為個大堂有少少更變嘅關係啦，所以呢一段係補拍嘅。咁主要個大堂就係新增咗一部單向淨係去新田線嘅閘外升降機啦，係啦。落到嚟之後呢，你係見到呢個係一個閘外嘅部分啦。咁呢邊就係閘內嘅升降機啦。咁呢邊可以入翻去漢寶鐵路嘅閘內嘅，大概就係咁啦。咁我哋由商鋪開始睇起啦。咁呢邊就係72錦上路10號鋪，我哋入埋閘望下啦。咁呢邊就有一間未開嘅鋪啦，同埋呢一個嘅皇家漢堡銀行啊，由呢個皇家漢堡聯邦擁有噶啦。咁呢邊就係一般嘅櫃台服務啦，另一邊就係自助櫃員機嘅位置啦。好，咁隔離就係主席電腦 Noob PC。咁點解呢間鋪係主席電腦呢？以往未見過嘅，因為主席即係呢一間鋪嘅主席呢，佢聲稱自己對電腦係十分之理解，但係呢，佢就多次俾人踢爆，多次喺唔同人面前有呢一個嘅蝦碌嘅情況啦，因而呢，就有呢個 Noob PC 呢個嘅英文名啦。咁就係咁呢間鋪呢，就係錦上路站嘅6號鋪，對面就係呢一個嘅漢堡廚房錦上路站店。調轉擺嘅唔理啦，咁就係錦上路站4號鋪同埋5號鋪。咁你可以見到佢嘅堂食區係比較單獨嘅分開
幾張台啦，咁入邊咧就同普通嘅漢堡廚房冇分別啦，只不過係間鋪係相對比其他鋪嚟講係細少少嘅，佢個位置係咁，同埋一樣啦。喺呢度係漢堡鐵路嘅閘內啦，就離開呢一個範圍係唔可以進食嘅。好啦，嚟到隔離就係呢一個董事長要打9次邊爐啊！咁呢度又有8個碗啦，咁你可以見到呢度有個日期啦，咁就係找數日期啦，係啦，就係因為咁樣而需要咁樣嘅啫。咁就係錦上路站3號鋪，然之後隔離就係呢一個嘅裝修錦上路站2號鋪啦。咁佢係一個 L 角嘅鋪嚟嘅，但係咁正如啱啱拍片所講啦，依家已經係凌晨嘅2點幾啦，佢嘅營業時間已經過咗啦，所以就學習閂咗鋪啦。好啦，咁我哋最後一間鋪咧就係呢個孔后壽司外賣店，係啦，咁就稍微比較大少少啦。好啦，咁呢一邊咧就係原有嘅屯馬線依家現實有嘅部分啦，咁嗰邊就係未來會起嘅部分啦。咁呢邊有個客務中心，同埋有個闊閘機，跟住仲有部去屯馬線嘅升降機。好啦，依家上去屯馬線嘅部分望下啦。咁錦上路站屯馬線嘅部分，佢嘅特色就係兩邊嘅月台其實係唔對稱嘅，即係佢各自會喺各自嘅月台，即係每個即係你呢度係往泥涌方向嘅車頭啦，屯門南嗰邊係會零舍突咗一卡出嚟嘅。反之喺呢一邊，即係往屯門南方向嘅車頭，往泥涌呢一邊都係突咗出嚟嘅，冇錯啦。係啦，咁你可以見到佢呢度又用咗呢個前西鐵嘅設計啦，係啦，大致上就係咁。好啦，我哋而家去睇出口啦。我哋首先由呢個 A 出口開始。首先 A 出口就係呢個寶鐵錦田大樓同埋柏龍啦。咁柏龍就係呢家喺錦上路站附近起緊嘅一座住宅啦，高級嘅豪宅啦。咁你可以見到，咁以前錦上路站嗰個 A 出口就喺理應就喺呢一度嘅啫。但係因為佢一個新嘅結構起咗之後呢，咁佢個延伸佢就融合咗喺個新嘅結構度啦，所以佢就個範圍好似大咗咁樣啦，係啦。咁呢邊就係佢成個站頂嗰個外觀啦，呢一方面。好啦，咁呢個就係佢個外觀啦。跟住睇下跟住佢嚟到對面 B 出口錦上路。錦上路啦，但係同真正嗰條錦上路就爭十里萬遠嘅，係啦。跟住我哋去 C 出口，C 出口就係呢個嘅吳家村啊，係啦。咁呢邊就係平時影分 mail 啊，影相會影到舊有嗰個結構嗰個位啦，呢個就係。D 出口就比較特別嘅，因為呢條去寶城鐵路嘅梯咧個 scale 錯咗，同埋度位嘅問題啦，所以 D 出口係理應喺呢度嘅。你做乜過嚟啊？即係理應喺呢個位嘅，即係呢度有條路仔出去啦，就係所以就變咗一條咁細嘅路啦。D 出口就係去呢一個嘅錦河路同埋呢個公共運輸交匯處嘅，但係因為佢呢個新嘅結構佢呢個新嘅結構咧。係咯，總之個公共運輸交匯處就喺呢啲位啦，冇錯啦。咁俾大家睇下個外觀啦。咁個外觀其實就大致上，咁你可以見到錦上路站呢度咧就有一啲太陽能板啦，請係啦，聰明嘅你應該睇到呢度有一對太陽能板啦，跟住呢度有綠化帶啦，同埋佢嘅外觀就係咁樣一條一條咁樣，好似宮殿，我唔覺得宮殿一似，同埋一堆麥當勞配色，我會講係
跟住呢邊亦都係一個綠化帶啦。咁對面就係一個舊有嘅結構，係啦。咁因為九鐵啲站都唔知點解特別起得特別大嘅，成日都，我真係唔知點解。最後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嘅大埔線嘅月台啊！好啦，呢個就係大埔線嘅月台。咁咧，見到大埔線月台就同普通新嘅漢寶鐵路車站入邊嘅月台其實就冇乜分別啦，就係一個頗為卡式同埋，但係佢係比較大嘅一個月台啦。咁同埋你可以見到佢相對嚟講係唔對稱嘅。咁因為去大堂嗰邊方向，咁因為呢個站係需要分流一啲乘客去大堂嘅。所以往大堂方向嗰邊嘅月台係相對嚟講係比較闊落啦，反之往西貢嗰邊係正常嘅闊度嚟嘅。咁呢個真係因為錦上路站係一個未來嘅重要樞紐地方，去方便其他乘客去18鄉啊、錦田啊等等嘅地方嘅重要樞紐啦。好啦，我哋依家見到主席字嘅一個混語就喺呢一度。好啦，咁今集錦上路站就嚟到呢度啦。未訂閱嘅朋友，未訂閱嘅就記得要訂閱 Burger， 追蹤follow 明太子同埋追蹤九龍城交通，咁你就可以你個 outro 點講啊？我講啊，好啦，咁今集咧老陳嘅導覽咧就唔經唔覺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大家自己喺下邊嗰度評價下老陳嘅技術啦，我覺得係慘不忍睹嘅。咁咧未訂閱咧就記得要訂閱我 channel，follow 明太子同九龍城交通，咁就可以追蹤住最新九龍城區嘅交通資訊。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介紹凹頭站。咁凹頭站咧就係因為係呢個港鐵咁啊北環線嘅部分啦。咁因為已經係釋出晒嗰啲咩嗰啲建築啊、方向啊、結構啊啲嘢，咁所以嚟緊北環線幾個車站咧，我哋都係會用翻港鐵嘅方法做嘅。咁睇嚟寶城嘅或者日式嘅結構咧，我哋可能要喺蘆南站之後先會再同大家見面啦，就係咁。下集咧就會介紹凹頭站。上一集嘅問答環節咧就係問漢寶鐵路個名係點嚟嘅，答案咧就係我哋嘅第一集之前咧就喺 Barno 嘅嗰個 trailer 嗰度咧下邊咧就係一個觀眾留言嘅部分。咁咧就係用觀眾留言啦，然後再觀眾俾 like 嘅方法咧去揀選呢個新系列嘅名嘅。咁當時咧就係有一個留言啊，就係漢寶鐵路。咁當中咧就係最高 like 數咧就係呢個留言。所以咧，我哋就採用咗漢寶鐵路咧作為我哋嘅系列名啦，就係咁。我哋今集嘅問答環節就係問咩好啊，老陳。咁我哋咧今集嘅問答就係究竟喺呢個站入邊，寶城鐵路嘅失物認領及顧客服務中心係幾多號鋪呢？呢個答案大家咧可以喺呢個 description box 下面嘅 Google Form，咁就係揾翻個問答環節嘅 Google Form 咧，咁就可以答翻問題噶啦。咁咧另外咧想同我哋一齊玩嘅話咧，就記得把握機會申請做職員。同埋想你嘅商店出現喺我哋車站呢，就記得填妥呢個商店投稿嘅 Google Form link 啦。咁我哋呢，就約定大家下次喺套嘅時間再見。多謝乘搭漢寶鐵路，講拜拜啦，老陳。等陣先，唔得，我要老笠我隻貓。我隻貓呢個 background 嗌咗好耐噶。係啊，我聽到啊。講嘢啊。哦，好大聲。OK。咩啊？做咩啊？你唔叫嘅，唔緊要啊！你喺個咪度嗌咗噶啦都，拜拜。